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傾下我哋假期中午嘅一次日式放題大挑戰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好味嘅日式放題體驗。係啊，就係觀塘嘅極上大喜屋，每位288港幣，感覺真心唔算平。聽講呢度嘅海鮮特別鮮味，唔知會唔會令我哋好有驚喜呢？我哋一到嗰就睇到靠門口嘅人潮，仲好我哋只係等咗5分鐘就入去啦。坐低後，我哋開始點餐。說刺身拼盤上嘅三文魚真係油脂豐潤，入口即化，食落去果然唔同凡響，好似裹住絲綢咁滑，而且仲有甜蝦，入口先係淡淡嘅甜味，真係冇得頂。跟住落嚟嘅生炸乳鴿更係讓人驚喜，外皮酥脆。係啊，只係食多咗有啲油膩，所以仲係得注意啲，俾肚留啲空間俾其他好食嘅。中間休息嘅時候，續杯熱茶解解膩，正好讓胃休息一下。有各類飲品，好似汽水、啤酒、清酒同埋梅酒。好，首先講講佢哋嘅海鮮冷盤區啦。Q 彈嘅蝦肉嘅熟食區。講到呢個，唔能夠唔提佢哋嘅中式點心，仲有糖水，非常傳統嘅滋味，溫暖又安心。對，尤其是佢哋嘅滋補湯水，飲一碗落去真係好舒服，好適合天氣轉涼嘅。鮑魚好彈牙，啱晒慢慢回味。生蠔好飽滿。我特別中意嗰啲炸物拼盤、炸蝦金黃酥脆。沙律與水果區啦，多款式令水果真係健康又美味嘅選擇。最後嘅甜品朱古力脆皮抹茶雪糕杯，完美收尾。雖然杯子細咗啲，但口感層次豐富，讓人滿意而歸。呢種簡約嘅味道實在令人滿足。唔少得梗係甜品啦，楊枝甘露清爽又抗油膩，好啱食。最後嚟個完美結束。希望呢期俾你提供咗一啲實用嘅信息。咁下次再傾更多嘅美食探索同心得分享。